條係去坑頭嗰條天橋啊！呢條啊嘛，去坑頭嗰條天橋啊！變咗咁樣喎！嗰條河都填得嚟打樁咯，第日可能做上蓋噶啦嗰度啊，嗰條河變咗暗渠咯。咁佢工程就係咁樣做法啦。你打樁你大條幾大條呢話？你嗰條橋底啊！喺呢度啊，呢右手邊呢條河見唔到河噶啦。你睇下打嗰啲樁低啊，盡量低啊！都辣嘅咪佢踢幾巨型㗎喎！嗱，雙魚河啦，雙魚河都封啦。埋啦，踩埋。嗰邊啊，呢個灣仔啦。嗱，古董垃圾站。大公金啊嘛。灣仔啊。古董棚仔啦。你擺位啦，你。今晚啊？係啊，今晚6點半。唔係咁快落到亞位，咁都驚落雨啫。哦，今日咁嘅天氣。呢個口水河，晒。右轉，呢度轉啦。右轉。點個車轉咗嚟？搬唔到啊！咩都咁多機入去。好繁忙㗎，而家呢條路。哇！睇啲樓都起到，哇！仲幾靚添喎啲私樓。哇！呢啲私人樓嚟㗎，呢啲方便啊！球場圍咗啦，係啊，嗰個球場圍咗啦。呢度佢圍緊個球場好出名啊！呢個球場。俾我點啊？政府啱用啊！好靚㗎呢個草地球場，全香港冇幾多個㗎咋。幾多棟啊？波流路啦。你啲樓密到，唉。係邊個頭啊？呢個琴日又辣得滯。最好我哋嗰排咧，唔知佢係黨啊，咁多地方使唔使咁？幾光猛啊！係咯，密得幾車兩密到你睇，完全辣一條辣都見唔到。呢隻手探去嗰邊，探到嗰隔離嗰層。古晉村就好啲啦，會闊啲咧。而家望到嗰度嗰啲又闊少少。走廠。嗰條罅仔見唔到啦。呢度呢完全都冇罅嘅。嗱，培友啊！哇！埋添啊！冇晒到。行到門口企唔俾你企啊！呢啲係私樓啊，地鐵站背啊嘛，呢度啊嘛。買套窿啊！我哋今日仲喺度喎，係買套窿睇下。我都未入過呢度。食盒仲喺度喎。嚇？食盒仲喺度。嗱，呢邊廁所邊圍啊，廁所都拆埋咯。食盒仲喺度喎。林正係最尾喎。話呢個做到最尾啊！呢啲辣都係最尾㗎啦。即係嗰啲人地盤人食嘢咧。可能仲尾過我哋添。地盤人食。咩啊？你好似另屋門口都拆埋喎。邊個啊？林正合啊，繁福永喎。哇！謝真呢度可以影花啊！睇下。係啊，好靚喎！哇！好靚。殘咗咯啲。廁所都拆埋啊！呢啲廁所未呢度嘅廁所冇晒啦，呢啲吉㗎啦。個廁所咧？唔知喎，好似少少啊。唔係冇咁遠。馬草龍咯喎呢度。少少。冇未到。呢度啊。廁所過咗啦，台仔頭色啦。我呢度廁所係。哦，呢啲未崩咋，仲喺度咋。嗰個姓賴嗰個啊，姓賴啲仲未崩咋。